大家好，又係我 Miss Hiky 啦。今日咧係年初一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學業進步。最緊要就係學業進步啦。希望大家今年咧順順利利，考到自己中意嘅小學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今日嘅功課要做到邊度？今日咧我哋要做嘅咧係看圖說故事。咁咧你會見到有 Miss Hiky 喺度啦，又係 Miss Hiky 啦，Miss Hiky 又喺度啦。咁 Miss Hiky 咧就攞住支咪。我希望大家咧今日講故事嘅時候咧，叫爸爸媽媽錄俾我聽，係啦，呢一個功課係要錄俾我聽嘅。好啦，而家有幅圖啦，我想大家停一條片，幫我睇下究竟有啲乜嘢嘅嘢喺呢度，我哋可以講啲乜嘢嘅故事啦，有啲乜嘢嘅人我哋必須要講嘅，啲乜嘢嘅事係必須要提及嘅，咁你哋喺度停一停先，然後你翻嚟啦，翻嚟嘅時候咧，幫我一樣嘢就係。我需要大家喺堂上面，我已經教過大家無數次看圖說故事要做啲乜嘢啦。我而家咧要做一次俾大家睇。呢一個係一個，咦？我支筆咧，我支筆係啦。呢一個係一個時鐘，呢一個係一個屋企，呢一個係一個人，最後有問題同埋星星，仲有問號嘅乜嘢嚟㗎 ？Miss Hiky 逐一講，然後大家係要寫翻 notes 俾我睇嘅。時鐘係代表時間嘅意思，即係幾時發生㗎？呢件事係幾時發生㗎？答我啊，係幾時發生啊？着晒紅色衫㗎喎。坐晒喺呢度嘅喎，幾時發生㗎？冇錯，呢一個咧就係新年嘅時候發生嘅，新年係啦。然後我哋咧係會有屋企㗎，咁屋企係咩意思咧？就即係代表呢一度係邊度嚟㗎？呢一度係邊度嚟㗎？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係時間係新年啦，年初一啦，你中意幾時？年初二又好，年初一又好，喺邊度？呢度你覺得喺邊度啊？你覺得呢度喺邊度啊？話俾 Miss Hiky 聽，呢度係邊一度？呢一度好明顯，一係就係屋企，一係就喺酒樓或者餐廳。OK， 你中意喺屋企又得，喺出邊酒樓餐廳又得。等我畫個餐廳先，係啦，有啲台啦，有啲人啦，餐廳 OK， 餐廳又得。好啦，酒樓又 OK 嘅。好，有咩人啊？Do、Re、Mi、Fa， 有可能係我啦，或者改一個名俾佢啦，可能叫小美啦，佢叫小美，同埋佢嘅婆婆同公公 ，OK， 婆婆同公公或者爺爺同嫲嫲 ，OK， 咁佢哋就會喺呢一張台嗰度做乜嘢啊？呢度係時間，時、地、人、事，好啦，事發生咩事？事佢哋就係食團年飯啦，或者佢有機會係食新年嘅第一餐飯。咁有啲乜嘢喺台啊？幫我話俾我聽，有春卷啦。有包啦，仲有利是添喎，好啦，佢哋仲要好開心啊，笑得，咁呢啲都要講嘅。上學期嘅時候有教過大家，開心咧嘅 magic words 係啲咩啊？開心嘅 magic words 係興致勃勃，好，興致勃勃 ，Miss Hiky 你冇教過我喎，可能有下學期嘅小朋友冇教過嘅，咁點算啊？我講多一次啊嚇，興致勃勃嘅意思係開心，點解啊？點記啊？咁難記？勃勃幾時聽到勃勃聲啊？當我哋放屁嘅時候就聽到勃勃聲啦，開心到放屁就係興致勃勃啦，冇錯。好啦，幫我記住，興致勃勃係開心到放屁嘅意思。每次見到有幅圖，有人好開心，幫我記住，佢哋係興致勃勃咁喺酒樓度食緊飯。隔離仲有棵桔添，講唔講啊？講啊，因為桔嘅寓意係大吉大利啊，要講埋佢嘅寓意喺入邊。然後你見到星星同問號，星星嘅意思係教識你啲乜嘢？有冇啲咩教訓啊？呢一幅圖咧冇乜教訓㗎，但係有一樣嘢要提及㗎，就係新年嘅時候咧，我哋應該團圓，同屋企人、同親戚一齊去過㗎。咁即係呢一個就係教識你嘅一樣嘢啦。
呢個故事教識我哋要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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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lah， 呢個故事教識我哋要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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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lah。OK， 呢一句要記住，呢一個係呢一句教訓嘅第一句説話。後面教識你啲乜嘢呢？就係新年嘅時候要同屋企人一齊過，咁先叫做團團圓圓嘅嚇。好啦，最後一個問號，我哋要問一個關於呢幅圖嘅問題。有啲咩問題可以問呢？ Miss Heidi 俾個例子大家。唔知你有冇試過同屋企人過新年呢？唔知你有冇試過同屋企人食團年飯呢？唔知你有冇試過收到長輩俾你嘅利是呢？只要關於呢一幅圖嘅，你可以揾一個問題去問嘅，作為呢一個故事嘅收結，咁就問完呢一個問題啦。好啦，我唔俾大家咁多 hints 啦，我而家想大家幫我諗一次呢一幅圖可以點樣講一個故事，言之成理嘅 make sense 嘅合邏輯嘅，講一次呢個故事俾 Miss Heidi 聽，記住錄片俾 Miss Heidi 睇下嚇，咁我就可以逐點去執翻你哋有啲乜嘢嘅甩漏啦，有啲咩可以再改嘅事。好，事不宜遲，大家去錄片啦，拜拜。